Drinking Gordon 今日唔帶你哋飲酒，帶你哋去食甜品，不過係去酒吧食。要介紹4個比 cocktail 更加出色嘅甜品，真係唔去飲酒都要食啊！第一個係喺舊年開嘅古巴小酒吧 Sugar King， 佢個布丁 flan 真係不得了啊！佢最特別係用咗白珍醬油，呢個真係神來之筆，帶出個甜味同濃濃嘅雞蛋味。好好食啊！好食到要講粗口。第二個介紹嘅係 Buenos Aires Polo Cup 嘅燒棉花糖，佢唔係淨係棉花糖咁簡單，入面其實係雪糕，嚟到會先 set 個壇俾你燒，等到佢出面熱入面凍，食落去又軟又硬，真係好食到形容唔到。冇錄音喎，呢個唔係我電話。講唔講到嘢啊？第三個係銅鑼灣新開 Brisa 嘅 Whipped Chocolate， 呢個係用本地朱古力品牌 Conspiracy Chocolate 做嘅一個 mousse 狀甜品，入口即溶，好有收息。最後壓軸登場嘅係應該係最多人知嘅 Green Door 蘋果批，每日8個點就賣晒㗎啦，size 超巨型，倒上熱辣辣嘅蘋果 sauce， 肉桂味真係不得了啊！配埋個雪糕，咩啊？好味啊！好味！